我哋今日都繼續係1月12號錄製啦，咁歡迎大家繼續去收聽我哋For Example Podcast 係關於委內瑞拉嘅討論啦。咁我哋上一集有傾到關於我哋對委內瑞拉民主化嘅進程嘅研判啦。咁呢一集我哋會將佢帶到嚟去講拉美嘅地緣政治關係啦。咁我哋都繼續有Sunny 啦，係同我哋去傾呢一系列嘅問題啦。咁如果冇聽上一集嘅朋友，咁 Sunny 而家係一個喺 Jamestown Foundation 嘅 Research Fellow 啦。咁同時間佢都係 John Hopkins 讀關於 Strategic Studies 嘅討論啦。咁所以其實如果講到地緣政治，雖然 Sunny 未必係拉美嘅專家中嘅專家，但係佢都係一個我諗傾呢一類 topic 係比較熟手嘅人啦。我身邊都有好多係熟拉美嘅 experts 啊。咁同埋可能題外話，大家可能呢個上一集冇講啊，但係其實咧本身咧。Kennedy 未開呢個 podcast 之前咧，Sunny 都同我同 Kennedy 傾過，喂，不如開 podcast 啊！咁但係當然最後Sunny 自己冇開到啦，但係佢就可以話某程度上啟發咗我哋就去搞呢個 podcast 啊！咁所以都好高興，終於請 Sunny 上嚟去同我哋去傾偈啦！咁好，我哋講呢一個地緣政治啦。咁地緣政治呢個香港好多人好中意做地緣政治專家啦。咁所以我先要講一句就係我唔係啦，我係熟地緣政治啦，我並唔係姓岑啦，我亦都唔係姓涂啦，咁所以地緣政治同我其實我係一個讀政治理論出身嘅，所以地緣政治永遠都同我有一段距離。但係所以好高興 Sunny 會上嚟啦，因為 Sunny 係啦呢個專家啦，咁所以我哋可以傾一傾呢一系列嘅問題啦。咁或者可能先講一個比較大範圍嘅問題啦，就係呢一個行動到底係唔係代表美國將嗰個重心係去轉咗去呢一個拉美地區或者所謂嘅 Western Hemisphere， 即係會見到佢會有相應嘅討論都話呢個係我哋嘅 Hemisphere， 呢個係我哋嘅後花園，咁你唔好入嚟搞我哋。咁當然呢個都意味住 Western Hemisphere 就係我哋嘅，咁可能咧就 Eastern Hemisphere 咧就係中共同俄羅斯嘅，咁可以代表咗咁樣嘅一個你可以話新冷戰格局啦。但係呢一個我唔知Sunny你有幾認同啊？係的確係有呢一個 strategic 嘅轉向，就係可能美國唔再咁 focus on 中東，唔再 focus on 東亞政治或者甚至東南亞，而嗰個重點係或者太平洋，反而重點就真係擺喺拉美地區。所謂嘅美國嘅後花園，咁你覺得你係咪見到呢一個 shift 咧？或者呢個 shift 可能太籠統啦？你會點樣去細緻化呢一個嘅分析咧？好，多謝 Samuel 嘅問題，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問題，因為首先咧，以前喺香港嘅時候咧，基本上我係唔會對拉丁美洲有任何嘅認識嘅。咁我委內瑞拉人呢一個都唔識啦。咁如果大家有聽上集嘅話，係即係知我係呢幾年先至識好多委內瑞拉人，因為嚟咗美國，咁亦都因為一啲咩民主陣營嘅一啲嘅唔同嘅會，係咪民主峰會？咁你會識好多其他搞民主嘅人，喺唔同國家咁識好多委內瑞拉人，咁先至開始了解多啲拉丁美啊。咁同埋因為而家自己喺智庫做嘢啦，或者因為之前學業嘅問題，或者一啲研究啦，咁我都有去做一啲關於中國喺拉丁美洲嘅影響力嘅一啲嘅調查或者研究，咁見到一個趨勢嘅，其實特朗普第一屆已經係咁，但係跟住之後拜登都係咁，就係佢哋會更加着重拉丁美洲嘅發展。佢哋一直以嚟咧，過去幾年咧已經係開始擔憂咧，就係拉丁美洲咧係呢個變咗中國嘅所謂嘅一個嘅影響力嘅即係投射或者延伸嘅一部分啦。咁仲要拉丁美洲本身戰略上或者地緣上、地理上，就係所謂北美嘅下低，即係好近嘅距離。咁其實都係你見到 Venezuela 同 Miami 都係好近嘅啫。其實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就會有個戰略性嘅轉變咧，就覺得我哋係咪要理多啲拉丁美洲咧？咁其實我印象最深刻咧，反而係 Biden 咧。佢早3年嘅時候咧，咁如果大家係熟美國嘅軍事架構咧，咁其實美國嘅
軍隊咧係分幾個司令，分十幾個司令部啦。咁其中一個司令部咧，咁我哋當然可能香港人熟啲，或者台灣人熟啲係印太司令部啦。咁啊即係主管，即係自二戰之後，咁就都係管Pacific 啦。咁之後改咗做 Indo-Pacific 啦。咁另外一個司令部咧就係南方司令部。咁其實就係叫 Southcom，咁簡稱 Southern Command。咁南方司令部嘅司令咧，其實喺國會聽證會嘅時候咧，喺拜登年代已經係咁講，就話佢喺南方司令部做嘢，經常接觸拉丁美洲唔同國家，或者真係去做一啲情報搜集，已經見到中國嘅無論係經濟上啦、科技上啦、軍事上啦，嗰個嘅projection 或者嗰個military footprint 或者係 economic footprint 係巨大嘅，咁啊需要大家去關注。咁去到而家 Trump 大概2個月前或者1個月前咧，咁有一個新嘅一個 National Security Strategy NSS。咁喺 NSS 入面咧，咁其實係有入面去特別去講就係佢哋會關注多啲拉丁美洲嘅事務啦，係絕對唔能夠容許拉丁美洲喺成為呢一個嘅即係中國或者俄羅斯嘅一個嘅一個影響力嘅跳板啦，跟住從而係影響到美國嘅國家安全。咁亦都有人呢啲就真係有啲學者咧，會將過去美國嘅門羅主義咧變咗唐羅主義啦。咁唐係講緊特朗普啊，咁我點解佢會咁樣譯咧？我都唔係好記得啦，是但啦。Monroe Doctrine 啊，啲人係講係，但係中文入邊 Monroe Doctrine 變咗 Donroe，即係我都有見到。係。咁我諗呢個即係等一個人真係寫咗份咁嘅 paper，即係學者包括你哋真係寫咗份嘅 paper去 certify 咗呢個名啫。如果唔係就係其實純粹係一啲人大家喺度咁樣講住先嘅。咁但係入面嘅內容咧，我覺得係有佢 fair 嘅地方，因為佢係話過去咧，即係首先始終佢哋有啲人咧係本質上覺得咧，即係幾派啦。首先覺得喂，特朗普或者佢背後嘅MAGA，佢唔應該係好孤立主義咁樣。或者選舉之前，尤其你見佢一啲嘅講法係嘅。甚至今時今日，你見到一啲 MAGA 嘅言論，佢都係好孤立主義，覺得美國係唔應該理所有嘢。咁但係你見到佢有一定程度嘅修訂，咁所以就衍生咗今日嘅唐羅主義啦。係咩意思咧？就係我係 care 自己，但係拉丁美洲咪就係自己啦。咁所以我 care 冇問題啊。簡單啲嚟講咧，就係搬咗個龍門。咁呢個美國嘅龍門搬咧，都唔係史上第一次。而其實美國喺歷史上咧，都係根據佢唔同嘅權力嘅唔同嘅 stakeholder 啦，佢有啲乜嘢唔同嘅 power dynamics 啦，有啲咩 interest 啦，咁佢就會 define 同 redefine 一啲佢哋過去有嘅 concept。咁美國即係我覺得以特朗普嘅講法，或者其實其他官員嘅講法，佢哋都依然係講話所有嘢咧都係依然涉及國家安全，都係 homeland security 嘅，都係國土安全嘅，唔係國家安全，你話國土安全嚟。咁但係我嘅國土安全咧係牽涉到委內瑞拉。咁佢亦都會話國土安全咧係牽涉到 Greenland 格陵蘭。咁你可以見到，所以佢而家係將國土安全呢個定義咧 enlarge 咗，而去合乎其實我依然係關注自己自身利益，依然係美國優先，依然係 America first， 係咪？咁按呢個邏輯咧，佢可以話咧，咁美國自二戰之後咧喺印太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 stakeholder 嚟。咁所以印太咧都係美國嘅 homeland security 咧，佢未直接咁講嘅，但係如果有一日佢咁講咧，係完全合乎佢嘅邏輯嘅，所以佢用嚟 justify 就係你一方面又話你自己即係唔搞咁多嘢，但係一方面又即係點解可以搞咁多嘢嘅咁啊？咁佢就係用一個無限大嘅 homeland security 咧，去嘗試去包含一個美國嘅唔同利益啦。咁有少少換湯不換藥啦。咁呢個唔係即係亦都可以話咁傳統上，如果我本身係批判美帝，咁都係類似嘅啫，就係咯，我都一早見到美帝喺全球係有唔同嘅利益，又係太 care 自己嘅利益，要做世界警察等等。咁有新即係有似有唔似嘅地方，但係 anyway，但係我覺得呢個就係翻去呢個就係特朗普佢而家呢個嘅政策啦、策略啦。咁即係延伸，咁未來係真係亦都可能係會影響到中東或者印太呢啲唔同嘅政策嘅。咁但係同一時間咧，又要講就我自己去接觸嘅一啲嘅國防部或者係國安團隊咧，咁其實 care 中國嘅人依然好多。咁 Rubio 我仍然認為佢應該係一個 China hawk 啦，所謂。咁佢你見到佢而家啱啱半個月前，佢就通過咗
對台灣史上最大嘅一個嘅軍售，係咪嘅一個 deal。咁佢哋保護台灣或者喺軍售上係賣好多武器俾台灣，去 deter 共產黨 PLA 嘅呢一個嘅 trend，亦都係暫時未被改變。而喺 military budget 上咧，美國有10幾個司令部，咁我講過美軍係咪？咁有啲即係中東司令部啦，歐洲司令部啦，非洲司令部啦。咁印太司令部一個司令部係佔咗超過美軍多過一半嘅資源。咁所以你可以見到佢哋嗰個 strategic 嘅 pivot， 即係由第一屆 Trump 去到 Biden， 去翻第二屆 Trump， 佢哋尤其喺即係你望翻啲 military budget， 其實佢就你睇得出，佢哋依然係將個重心擺晒喺印太呢樣嘢，亦都冇削弱到嘅，係咪？但係同一時間，當然好多人又會擔心，即係特朗普同習近平佢嚟緊會即係特朗普會去中國㗎啦咁樣。咁究竟喺呢一個 deal 嘅面前，同中國嘅 trade deal 面前，有幾多嘢係 uncertain 係有機會被 sacrifice， 有幾多嘢係即係可以好 guarantee 咁樣得到嘅，未知嘅。咁但我講住咁多先啦。但我想講就係注重拉美，一定係呢個係美國其實甚至跨黨派嘅共識嚟嘅，即係尤其要驅逐中國同俄羅斯喺拉美嘅影響力，而跟住再顯移到一個全球嘅影響力投射咧，係都依然仲見到。咁所以呢一樣嘢係回應翻就係，咁特朗普冇變到咯 ，yes and no。咁美國嘅政策未來會係點咧？就係大家就繼續睇餸食飯咁。我想再先 drill 多少少，就係因為即係對於可能冇咁熟地緣政治嘅朋友啦，包括我啦，就係呢一個國土安全 （homeland security） 呢個位咧，係一個好模糊嘅字眼。當然你啱啱新宇都有講到，呢個字眼係可以俾人去 stretch 啦，可以做到，可以 perform 好多唔同嘅 function 啦。但可能一個比較容易入嘅位就係講翻 Monroe Doctrine， 即係大家都可能聽過 term， 但係咧，如果即係 Monroe Doctrine 係一個19世紀初嘅。Monroe 就係個總統嘅名啦，咁我 Monroe 就掉抌咗呢個 doctrine 出嚟啦。其實就係一個聲明，就係話19世紀初就係當好多拉美啦、中美咧，甚至北美嘅前殖民地開始獨立嘅時候啦，當西班牙、法國、英國嘅影響力開始衰退嘅時候咧，Monroe Doctrine就係話我哋唔會搞歐洲，但係歐洲都唔好再搞我哋。所以如果咧即係佢Monroe Doctrine就係話，如果你係而家仲係歐洲殖民地咧，咁冇辦法。但係如果係獨立咗嘅國家咧，歐洲唔應該去再嘗試去殖民化，或者唔應該再嘗試去搞佢哋。咁我諗嗰個位即係有嗰個你可以話後殖民嘅脈絡啦。咁嗰個位有個我諗第一個位好清晰嘅就係係啦。咁呢美國係會想以國同國之間係去 deal with 呢一大堆國家，佢唔想再。咁當然喺呢個 dealing 入邊，咁美國會有佢嘅優勢啦，因為美國係一個相對上比較強大嘅國家。咁但係佢就唔想我又要 deal with 原來係法國嚟，或者原來西班牙嚟，咁就唔想做呢樣嘢。咁第二就係我諗，如果你去翻19世紀咧，其實咧嗰個戰略嘅意味咧係好重嘅。即係譬如點解咁多國家當時要去爭加勒比海？點解到最後美國同西班牙去到1898年去開戰嘅時候咧，最後美國係要攞咗波多黎各，就係因為佢成個當你由歐洲駛過嚟，你要停嗰個位就係加勒比海，你要入到去美洲。咁如果你佔據咗加勒比海，基本上就佔咗成個戰略位置，大家個船係駛唔到入嚟。咁嗰個後來嗰個 Panama Canal 可以話個戰略位置都係相若啦。咁而大家如果可以睇，即係大家望一望世界地圖，知道委內瑞拉喺北美嘅最頂端，佢拎出嚟嘅就係遙望住加勒比海嘅。咁至少喺一個19世紀航海時代嘅想像入邊咧，嗰個戰略位置係好明顯嘅。咁我諗第一個問題就係咁當呢啲戰略嘅 consideration 去到20世紀或者21世紀啦，而家嗰個轉變係點咧？即係譬如我知道波多黎各唔再係佢仍然係一個對軍事好重要嘅地方，但係重要嘅地方唔再係因為我要喺嗰度睇下冇人會駛過嚟，反而就係佢變咗一個軍事演習嘅地方，好多時候咁所以就係嗰個問題就係咁對於21世紀嚟講控制拉美或者甚至乎好 specifically 控制加勒比海嗰個地緣政治嘅戰略地位喺邊咧？咁呢個就帶到下一個問題啦，就係其實到底中國係做緊啲乜嘢咧？
我諗大家知道啊，無論係講緊金磚五國啊，五國由金磚五國到各種各樣嘅戰略策略，中國一直都好努力咁打入緊拉美啦。咁而入邊都有好多，我上一集都有講到好多啲 economic 嘅 project 喺入邊。咁但係做一大堆嘢啦，咁原來中國都係阻止唔到 Maduro 俾人去綁架。咁而好似其實到之後咧，俾人綁架完之後，中國除咗去發聲明譴責之外咧，都冇嘢可以做，或者都冇做任何嘢啦。至少由我嘅角度去睇，咁所以到底中國喺拉美地區嗰個戰略建設到底係乜嘢，或者個 angle 係乜嘢咧？但其實佢根本就冇一個，或者佢估，或者佢呢個戰略建設到底能唔能夠真係威脅到美國咧？喺呢一刻係咯，咁我諗先拋呢兩個問題出嚟就係、到底而家喺呢一個時代嗰個戰略地位或者對國家安全嘅威脅，我哋點樣係去理解呢樣嘢咧？或者點樣理解呢個論述咧？跟住第二個位就係、咁呢喺呢個位上面，咁中國同美國之間嗰個角力到底係咩位咧？咁係可能先拋呢兩個問題出嚟先。好好嘅問題，多謝。我覺得首先幾樣嘢啦，即係如果大家都知講戰略位置，即係大家都知特朗普佢好想攞呢個巴拿馬運河啦。咁巴拿馬運河其實長時間即係所謂俾中國控制，即係俾李嘉誠控制啊，即係又係我哋嘅成哥。咁美國想李嘉誠賣咗個 Panama Canal 啦，個航運公司啊。咁本身佢肯賣啦，跟住大家有睇新聞就知咁啊，中國梗係即係揾李嘉誠去。即係其實背後即係如果有一日有人去 interview 成哥去講呢啲內幕，咁我諗好精彩。咁施加咗壓力啦，唔知幾大嘅壓力啦。咁跟住就而家就好複雜啦。今時今日其實好似都仲未有一個嘅 solution，究竟 Panama Canal 嗰個公司嘅營運係 exactly 係個方案係塵埃落定咗未？咁但係如果你睇世界地圖，即係墨西哥喺 Texas 下低啲啦，咁其實連住噶嘛。佢就洪都拉斯，跟住就Panama， 跟住今日先至再即係其實仲有一個地方叫中美洲嘅，嚴格嚟講，咁就洪都拉斯啊 Panama 咁樣，跟住就連到去真係再下低一塊再最大嘅，即係南美洲咁樣係咪？咁就係Venezuela 好似 Samuel 咁講，咁就係嗰個成個南美嘅最北個位啦。咁其實你一望上去，根本就已經係加勒比海同埋 Panama Canal 一出嚟就係嗰個嘅嗰個航道啊。咁可能如果你集體地，即係如果你用戰略上去講嘅話，咁即係戰略上 consistent，佢冇理由淨係攞咗 Panama 或者佢冇理由淨係 secure 咗 Panama Canal， 但係又唔去 care 附近 neighboring regions 嘅一啲嘅安全，無論係 maritime security 定係一啲其他嘅malicious activities，佢都係要去deter 啦，或者去壓制啦。咁呢個純粹可能佢嘅戰略上，佢如果要顯示 consistent 嘅話，咁呢就係一個 explanation 啦。咁另一個位就係翻返去中國，咁即係點解即係我哋成日講話中國會喺委內瑞拉嗰度有啲乜嘢嘅 presence？咁呢樣嘢好有趣。其實我第一樣嘢，即係當然一方面我識有好多委內瑞拉嘅朋友係呢幾年嘅事啊。咁但係其實如果我真係純粹講我嘅 research 咧，即係我正常都唔會真係好接觸好多南美嘅但係我有一次 research 嘅 topic 咧。就係即係呢個冇 public 嘅，但係做呢個中國同委內瑞拉嘅太空發展研究。咁咁呢樣嘢冇人講㗎，係咪？即係大家一定係淨係講石油啊，同埋知即係中國係起好多基建啊。咁有聽第一集嘅朋友就知，其實中國起完呢啲基建，原來佢都起唔到嘅。咁所以其實呢個亦都可能解釋到，即係委內瑞拉呢一刻對於中國嚟講咧，一來太遙遠啦，咁所以其實變咗好似個雞肋，係嘛？即係食之無味，但係棄之可惜啦。咁佢亦都冇任何其實好 radical 嘅 response 去回應，即係美國嘅呢一個嘅，即係去即係擒拿呢一個 Maduro 嘅行動啦，係咪？咁就算雖然 Venezuela 喺中國嘅外交體制入面咧，係屬於最高層次嘅全天候戰略夥伴，咁但係其實佢實際上係冇可能做到啲咩，或者可能覺得唔值得為咗委內瑞拉做啲咩。咁點解唔值得咧？我相信其實中國過去同委內瑞拉好多合作上咧，佢都食咗唔少即係夾棍。都發覺即係可能有啲位咧，即係尤其同啲中低層官員丟嘅時候咧，都唔係好即係溝通到。咁我上一集嘅例子講咗。咁但係 that being said，
咁啊，除咗基建啊，石油啊，咁仲有啲嘢就係太空啊。咁呢個係我真係去做研究嗰時就係發覺，原來首先呢一個冷知識係咧，咁當然唔止委內瑞拉，地球上任何近赤道嘅國家咧，嚴格嚟講咧，都係特別容易射火星咧，唔係射火箭上去太空嘅。咁點解咧？因為近赤道。咁地球嘅赤道嘅嗰個自轉咧，即係我唔記得啦咩，每秒幾百米咁啦，400-500米啦每秒，咁向東。咁如果你係委內瑞拉去近赤道，即係大概唔記得啦，5至10度咁啦，即係好近赤道啦。咁你喺委內瑞拉射火箭咧，你係可以用少啲嘅燃料同埋更快嘅速度咧，係可以將一個嘅火箭咧射上去太空。咁所以咧，中國咧就喺委內瑞拉起一個嘅太空 space station 咧，咁去做佢嘅發展。咁而關於 US 嘅US 同 China 嘅 tech competition 其中一個大嘅 topic 咧就 space 啊。咁香港人我哋好少人去研究 space 啊。咁我亦都唔係即係真係好研究 space 嘅。咁但係即係有涉獵少少啦。咁我知即係原來中國喺委內瑞拉咧，仲有呢一啲好比較 strategic。咁除咗委內瑞拉好多嘅，喺 Chile 都係嘅。咁係起咗好多 ground station 去連上中國嘅一啲嘅太空站啦。咁中美嘅太空嘅競賽呢個係另一個 story，我可以講好耐。咁但係咧，咁所以你見到委內瑞拉係同即係中國仲有啲唔同咁樣嘅合作嘅。咁係之前係令到啲人係 concern，因為太空嘅衛星咧係可以被 weaponize 嘅，或者當一個國家佢已經鑽研到相當程度嘅科技係可以射衛星上去太空咧。呢個喺一個軍事嘅角度上咧，呢樣嘢係 dual use 嘅。咩意思咧？有樣嘢叫彈道衛星啦，叫做ballistic missile。咁 ballistic missile 嘅原理係咩咧？就係其實你識整火箭咧，你係通常比較容易去整到彈道衛星。即係個 concept 就係咧，你射粒衛星去到即係未去到即係去到太空嗰個位，跟住咧你太空度急跌落嚟咧。你係基本上地球上好多防空系統咧，係好難去攔截去 intercept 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最近有睇 Netflix，有套戲我都話唔記得叫咩啊，真係。但係類似係講美國發現喺亞洲北韓嗰啲位啦，咁啊有人射咗粒核彈，15分鐘咧就落咗 Chicago，係真嘅。OK， 哇15分鐘可以飛到 Chicago，個原理係咩咧 ？Ballistic missile 就係因為你射得上太空啊，第一個階段你射得上太空先。由太空跌翻落嚟咧，係快好多個距離都係快好多。咁所以 Elon Musk 咧都有討論咧，就係嚟緊會 Houston 唔知整個即係火箭穿梭機定係走架飛機，但係其實原理一樣，就飛咗上太空先，或者近太空個位置，再落翻嚟咧，跟住就喺 Houston 飛去台北，係咪台北咧？定係日本咧？唔記得啦，又係20分鐘，即係半個鐘內，係嘛？即係未來嗰啲 travel 係咁嘅，咁你識整火箭咧 ？OK， 即係講完啦，就係你識整火箭，有好多嘅戰略同埋軍事意涵。咁呢樣嘢亦都可以係好 concerning。咁同埋阿 Gen 講咗啦，呢個係一個後花園嚟㗎嘛。喂，你喺亞洲橫跨成個太平洋，射個核彈去美國都係15分鐘，你唔使講喺委內瑞拉啦。咁你攔唔到嘅，真係接唔到嘅軍事上，暫時未有一啲咁樣嘅防空系統啦，或者咁講。咁你真係一個覺得話會打仗啊、打硬仗嘅人咧，咁你就會覺得哇，咁好嚴重。咁咪隨時我成個 DC 或者成個紐約冇咗都唔知咩事嘅，咁係唔合理嘅。咁我要完全去杜絕我嘅neighboring countries 或者 regions 係有咁樣嘅軍事或者科技能力，咁呢個可以係佢嘅出發點。咁當然你可以話，如果永遠用呢個出發點出身嘅話，咁冇即係你所有都可以 eradicate 或者你可以 justify 所有嘅即係military action anyway， 但係係啦，咁佢有呢啲考慮。咁我希望咁回應咗某程度上，即係Samuel 嗰個問題先。喺呢個位，咁我諗之後就會去諗啊。咁但係如果係咁嘅話，即係你所謂嘅無論係咪全天候啦，即係呢個戰略合作伙伴啊，基本上成個拉美差唔多每一個國家都係中國嘅唔同嘅類型嘅戰略合作伙伴啊，係咪全天候又好啊，或者佢啲叫咩命運共同體啊，諸如此類啊，咁去到呢一個位咁，所以即係而家我知道最 hit 就係講另一個就係講古巴啦。咁一方面我哋應該 expect 啊，美國其實如果用翻同一個 logic， 其實佢係需要同樣地去收復晒佢嚟
即係其他嘅所謂嘅 quote unquote 失地啦，或者佢至少要揾辦法去可以威逼到其他國家要去斷絕佢同中國嘅來往啊。咁呢個一方面啦，就係睇下你覺得有幾大可能性佢會繼續要將成個拉美，即係你啱啱講呢個都係佢嚟嘅，佢一直由上一任 Trump 嘅 administration 已經做緊一個策略啦。但係我哋會唔會 expect 見到更加多嘅 hot conflict 啊，或者更加多 explicit 嘅 threat 啊？咁但係同時間就係、咁的確可能委內瑞拉佢本身呢個國家係一個雞肋啦。但我都幾難相信中國會想將成個拉美就你經營咗咁耐，咁你而家咁強勢，我唔玩咯，咁我哋咪退出咯。咁我覺得呢個正常去諗都覺得冇可能啊，即係佢冇理由咁多年嘅努力去付諸流水啦。咁再加埋其實某啲嘅伙伴，例如巴西，其實嗰個合作關係都幾相對上牢固嘅。我估同中國咁所以就係咁到底成個。就算佢中國唔保委內瑞拉啦，咁如果係將成個拉美當係一個戰場嘅話，咁你會 expect 見到啲乜嘢中國同美國之間嘅喺委內瑞拉以外或者以上嘅拉扯咧？或者中國可以會有啲咩嘅回應咧？喺 broader Latin America 嚟講，呢個問題真係問得好，我覺得係我係習近平都好頭痕。因為我唔覺得佢好多牌可以打，因為你係南美首先其實真係遠，對於中國嚟講，佢即係首先我諗尤其委內瑞拉呢單嘢之後，某程度上即係證明原來中國嗰種全天候戰略夥伴係假嘅，即係仲要美國係假，我唔知係咪專登啦，即係啱啱 Maduro 係見完一個中國代表團啊嘛，跟住就俾人捉咗啊，係咪好似聽聞個中國代表團都未正式搭飛機離開個首都？今日都就俾人捉咗，咁即係俾人睇眼未睇到咁嘅地方，佢依然唔反，即係依然係冇乜嘢表示嘅話，其實即係都有啲人講，即係證明你嗰啲咩戰狼係假嘅。咁但係同一時間，我覺得喺輿論戰上啦，或者喺資訊戰上啦，我未暫時好似見到有一啲 polling 啦，可能有我哋如果有就大家 correct me 啊，但係其他拉美洲國家喺呢一單嘢之後。點樣睇美國？點睇中國咧？嗰個受歡迎程度啊，我覺得係一個幾重要嘅 index，去之後去判斷個策略應該係咩？即係因為首先你由第一日即係委內瑞拉出事之後，咁中國已經係有唔同嘅輿論，即係官媒度，亦都會講話，所以中國先至係最值得依靠嘅全球南方國家嘅盟友係咪？咁我哋都係反反殖民主義，中國真係自古以來係俾呢個嘅帝國同埋殖民主義欺凌嘅一個嘅國家，所以我哋係心同感受，跟住就係要同大家係一齊並肩作戰，去譴責美國呢啲係人道嘅做法咁樣。咁佢第一日講晒呢啲嘢，即係其實大家都可以做外交部發言人，好易嘅啫。咁但係佢咁樣講完，拉美洲嘅人係點樣？即係拉丁美洲嘅人係點樣去 perceive 咧？呢樣嘢仲係未知，我覺得仲係未知。咁但係我覺得我自己比較唔係悲觀，但係一個比較務實嘅examination 就係要先睇中國嗰個輿論戰係點操作。如果操作係成功嘅話咧，佢可以再打嘅牌咧，反而就可能可以再打多啲經濟上嘅合作啦。即係佢同巴西本身已經好多，同智利都好多。咁我本身已經講咗智利同中國其實呢幾年或者呢10年都好多合作啦。智利都有搞好多太空嘢啦。咁跟住巴西咧就係一個農業大國啦。咁佢其實賣最多大豆俾中國嘅，而中國係好 care 一樣嘢叫食物安全 （food security）。講緊一個 supply chain 嘅問題，因為打仗嘅時候你三軍未動，糧草先行，佢要有糧食俾佢呢個國家14億人口，其實好大鑊嘅。咁喺打仗或者係準備可能有任何 contingency 嘅情況底下，如果 Trump 佢諗住 cut off 巴西輸送食物俾中國咧，我覺得絕對係一個戰術上佢可以做得出嘅嘢。佢只需要 maritime blockade Brazil， 唔俾 Brazil 嘅所有嘅貨輪尤其如果運去中國嘅話，唔俾佢出個港口，唔俾佢運去中國。或者就充公 confiscate 所有巴西嘅貨輪，
嘅大頭食物，只要佢運去中國等等，呢個會係我覺得絕對做得出喺呢個政權會做嘅，尤其如果一個大型嘅戰爭嘅話，咁對於中國嘅食物安全啊，係會有幾大嘅影響，會有幾大嘅影響，即係嗰條供應鏈係有幾大影響，咁就可能會冇足夠嘅糧食。咁如果係打一個即係prolonged warfare 咁樣，咁anyway，咁所以喺中國嘅角度，如果佢可以先有個輿論戰，令到大家係更喜歡中國，唔喜歡美國，繼而再打多啲經濟牌，同智利、巴西本身已經堅定嘅盟友，再 build 多啲 strategic collaboration， 再購買多啲嘢，再多啲嘅 presence， 咁 ask for more， 人哋咁如果人哋係會願意嘅話，咁係對中國嚟講就係一個big win， 就係一個 big W。咁跟住會唔會反而又 trigger Trump 去做一啲嘢咧？咁就要再睇咯。但我絕對相信呢個唔會係最後一步，即係佢對於拉丁美洲嘅盤算，呢個唔係最後一步。古巴可以係墨西哥一直搞緊㗎啦。咁但係墨西哥係因為肯同佢丟啊，咁所以墨西哥佢唔會搞啫，即係佢唔係諗用政權推翻嘅手段。即係因為墨西哥自從 Trump 上任，即係嘅關稅之後，即係 Trump 用關稅呢個手法已經直接令到墨西哥 kind of 係跪低咗，同佢丟，即係你想傾 fentanyl 可以同你傾難民問題，你要我加強 border control 我可以同你傾。咁調翻轉，因為墨西哥心口係幾合作啊，咁可能 Trump 已經覺得我搞掂咗啦咁但係呢個古巴咧會點咧？咁但係講真，過去10幾20年，我哋好少聽古巴係有啲咩嘢，即係佢係咪好significant到頭先所講個威脅咁大？跟住就算佢要處理，佢又要用多一次軍事手段去政權推翻咧，我唔知。但 Rubio 會唔會覺得唔係？我一定要推翻個共產主義，跟住即係咁說服 Trump 要推翻古巴咁樣建立民主同埋資本主義咧？可能係 Rubio 想啊，好嘛？調翻轉 ，OK，咁就唔出奇。咁但係 anyway 咁係可以講好耐，但係即係我講咗咁多先，我覺得我絕對相信呢個係會令到美國同埋 Trump 係未來有好多唔同嘅變化嘅可能性。因為我成日聽Sunny 分析咁多嘢啦，我都係不停咁樣係用翻我嗰陣即係大學讀嘅 international relations 嗰啲。咁其實好多人咧，冇一個比較基本嘅知識嘅時候咧，其實好多即係嗰啲比較 mainstream 嘅媒體係唔會可以俾一個一個即係 intro 嘅 geopolitics 嘅 course 人噶啦。咁其實 Sunny 有冇啲乜嘢recommendation， 即係如果我哋啲聽眾係想自己認識多啲，即係有一個能力去 discern 點樣去，即係睇新聞嘅時候，識得自己可以分析嘅時候，咁佢哋應該係喺邊一度可以開始去諗呢啲問題咧？哇！呢個問題好好啊！咁點做咧？嗱，即係我有冇嘗試去諗呢個問題？即係因為我而家好多嘢係即係結合自己，我覺得唔係我喺港大或者Johns Hopkins，我梗係 take 好多 IR 或者 take 好多理論課，咁當然都好多實踐課。咁但係當然，我覺得我呢幾年係再因為我自己真係實際工作嘅經驗，再有唔同嘅諗法。咁但係如果你翻去書本，我諗首先你香港或者大家讀 IR， 你都會知即係 realism 啊、liberalism。咁我諗呢啲，就算你唔睇。雖然你哋3個應該會反對，即係你問 ChatGPT 都得啦。咁即係當然唔會好 sophisticated，但係即係我又調翻轉呢個年代咧，你得到知識啦，我覺得有時太易添。但係反而係你即係你攞到之後點樣去 process， 或者你會唔識得反問一啲問題，而唔係睇完一個資訊就覺得啱，講得太啱啦，同意200% 同意，冇反駁嘅可能。我覺得呢個就係即係個 critical thinking 係最緊要。咁我覺得即係如果你睇平時時事定咩，即係我反而我自己覺得好啊，我會自己逼自己好 aware 嘅，即係我絕對唔否認我而家接受嘅 education 同埋即係 Johns Hopkins 更加唔使講，完全係美帝中心，一定係 US centric 嘅，即係入面啲人全部都係美國政府出嚟嘅，退晒休軍佬搞情報外交官咩人都有，即係喺美國學戰略學咁，梗係就係用緊 US centric 嘅 mindset 去睇點樣評估呢個世界啦，但係你又要知呢個世界有好多種唔同嘅中心
去理解嘅。咁我覺得呢樣嘢永遠係保持恆久嘅警惕啦，我覺得好重要嘅，呢係真。即係呢個純粹我自己都係對自己一個嘅 constant 嘅 reminder，就係你知道咗呢個世界唔同嘅中心、唔同嘅利益，去睇國際新聞，我會覺得會 easy 啲咯，同埋可能係即係你會比較容易分析到背後嗰個脈絡咯，即係全部係。跟住如果要推一個網站，我由 undergrad 開始咧就 follow 一個嗰個叫 Council on Foreign Relations 嘅一個網，佢有 newsletter 啦。咁其實都係貪方便啊！佢有晒咁多個唔同地方而家發展嘅戰略問題，跟住同埋佢經常啲好靚嘅 infographic 啦。咁我都係我都係中意睇 infographic 嘅，咁所以即係 interactive map 啊，諸如此類啊，跟住。我記得嗰陣時去睇，無論睇即係以前去學Sunny Share 或者個分別係咁諸如此類，咁都係睇啲都係睇 CFR 睇跟住係咯，跟住再之後就係跟住我覺得 CFR 都相對係咯，我咁講到呢個位啦，咁但係跟住想翻去啱啱 Sunny 想講嘅就係，我覺得輿論戰咧係一方面大家好中意笑中國啦，其實中國喺國際輿論戰打得幾好，我個人認為。係可能對大家識睇中文咧，就覺得打得好慘。但係如果對啲唔睇中文嘅人咧，其實係打得即係佢嘅。如果大家見到 Twitter 咧，其實咧或者 X 啊，佢嘅譬如或者其他網站，其實佢啲 English News、Global News 係 share 得好，所以其實佢真係做得幾好。而我諗喺呢件事上邊咧，其實我嚟見到，譬如你會見到古巴總統啦，有拉大隊出嚟去。反美啦，跟住之後其實拉丁美洲見到有唔少嘅反美嘅示威啦，咁呢個係我 immediately 見到嘅。咁當然亦之前我哋上一集我咁講喺美國嘅流散社群咧就比較多係撐美國啦，或者就係即係反 Maduro 啦，咁反而係拉美見到比較多嘅 protest 喺另一邊。咁啊當然啦，你古巴邊個有能力去組織個示威啊？邊個會可以拉到馬出嚟？咁就係梗係撐政府嘅人啦。咁所以呢個即係咪真係幾反映基層市民嘅聲音咧？就係一個問號啦。但係跟住我諗嗰個輿論嗰個症結嘅位就係在於，即係你話譬如大家而家咁樣俾美國威逼，咁係咪開心咧？或者係咪中意美國咧？咁梗係就唔中意美國啦。你問墨西哥中唔中意俾美國咁樣威逼？梗係唔中意。咁同時間又好務實地，咁佢的確佢唔俾美國威逼，咁可以點咧？咁以前。好似講緊，譬如非洲嗰套就係咁我唔同美國 deal，我咪同中國 deal 咯。咁好似而家大家其實未必有呢一個二選一嘅機會喺度啦。可能大家冇辦法喺拉美就一定要 deal with 兩邊啊，或者至少點都要 deal with 美國啦。咁呢就咁大家點樣去行出嚟咧？咁習近平可以打啲咩牌咧？咁我覺得輿論之外，啱啱新年所講係經濟牌的確係其中一個位啦，就係咁的確美國冇可能對住每一個國家都對委內瑞拉咁，即係我都幾難相信美國可以對巴西咧做出同委內瑞拉同樣嘅行動，即係嗰個 state 嘅同埋 territory 嗰個 significance 係差太遠。咁即係佢冇可能 kidnap 到 Luna， 咁所以或者佢都唔會想咁做啦。咁所以對好多咁，所以其實係喺嗰個位仍然係一個諗經濟嘅一個拉扯戰啦，但佢可以俾咗啲乜嘢嘅 incentive 出嚟去同中國高處。但我相信對於其他，尤其是譬如古巴啦，或者可能譬如對於其他中美洲嘅國家嚟講，甚至可能加勒比海啲國家嚟講，的確佢哋係未必有一個能力去抵禦自己係嘅領袖係唔俾美國係去綁架。咁同樣戰略可能可以再次炒。咁個問題就係咁如果我係古巴總統，咁就諗咁都我會做啲咩咧？第一時間當然我就要確保我身邊冇二五仔啦。咁但係同時之間，我肯定我都會同中國去講，即係你係我全天候戰略伙伴。咁你係咪都會俾我去俾人綁架咧？定係你會有乜嘢可以俾到我咧？而家即係我係你戰略伙伴，即係咁我就諗咁中國俾咗啲咩出嚟咧？咁但係我又唔知中國同拉美洲最近嘅 military presence 喺邊咧？中國可以俾咗啲乜嘢保障？俾佢哋咧，即係佢除咗去話我要增加我嘅經濟援助同埋我嘅貿易之外，咁中國人都會諗個問題就係咯，咁如果而家美國政府又可以咁夾硬嚟嘅，即係佢可以就無視某啲嘅 international law 嘅 narrative 嘅，咁佢真係可以隨時突然間就 embargo 我 trade，咁我點樣去確保我仍然可以喺巴西攞到糧食？咁呢個真係中國諗嘅問題。咁
我諗個問題就中國喺拉美洲附近最近嘅 military presence 喺邊咧？佢有冇辦法或者能力可以增加到佢喺 military 上邊嘅合作咧？我唔知呢個問題係咪，即係呢個係一個我喺冇背景知識底下問出嚟嘅問題，所以我唔知Sunny你會唔會對呢個位有 information？ 唔係，其實用翻冷戰做 reference 就得嘅，就係你當年古巴導彈危機就係因為蘇聯喺古巴度裝一啲唔同嘅導彈，個涵蓋同埋射程範圍係可以 cover 到美國本土同埋重要嘅大城市嘅東岸啦，最主要。咁中國絕對可以有 military collaboration with Latin America， 但係我想像嘅可能性咧，即係尤其如果嗰個係一個 meaningful 嘅 presence 嘅話咧，冇可能係唔係已經係同等於宣戰或者係 kinetic warfare 係有分別啊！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好大型嘅世界戰爭，或者已經係講緊即係好臨近邊緣係有 kinetic warfare， 唔係淨係單純 cold war。咁你最簡單，你中國梗係可以即刻派，唔好講導彈啦，因為導彈講過啦嘛，咁冷戰都發生過，同埋你會見到啊嘛，佢可以派核潛艇喺加勒比海、喺古巴潛伏，咁但係只要俾美國嘅衛星或者軍事上係或者一啲sonar即係聲納系統係 detect 到中國或者俄羅斯派潛艇喺拉丁美、中美洲嘅海洋度部署，咁係宣戰㗎啦。即係我覺得啦，即係同尤其喺呢個 Trump 嘅 administration 底下，佢會覺得呢樣嘢係一種嚴重 escalation，好 provocative 嘅一個嘅 military collaboration 或者 exercise 或者咩都好。咁 in response 就係可以即係咁首先。美國可以咁，不如美國都買，直接就係買一啲最好、最遠程嘅導彈去台灣先啦。咁喺南韓其實已經拗咗好耐嘅，南韓每一屆總統一換咧，跟住美國喺南韓嘅戰略部署又唔同。即係南韓啱啱個總統去咗中國訪問，咁好似有種講法係話中國即係習近平 which 呢個 demand 已經講咗10幾年，每一次都係同南韓總統時好時壞啦，即係中韓關係，就係叫佢去撤走美軍喺嘅導彈喺南韓嘅部署。即係佢梗係覺得啲導彈唔係淨係射去北韓，梗係射去落中國噶啦，有機會有需要嘅時候。咁你喺我後花園搞事，我就喺你後花園搞事。咁美國可以喺台灣，可以喺日本，可以喺南韓，都可以有自己再升級嘅一啲 escalation 嘅，甚至係菲律賓。如果菲律賓肯俾佢咁樣擺啲嘢喺度，即係其實菲律賓過去幾年已經起咗3-4個美軍軍事基地，即係多咗。即係自從菲律賓同中國關係好差。係因為南海嘅爭議之後，菲律賓已經開咗 green light，就係俾美軍起多咗幾個基地添。咁 anyway，咁真係去到咁就冇啊！即係希望個世界唔好變到咁啦。係即係如果唔係就好根本已經，其實講咩都冇用噶啦，即係已經直接係進入咗一種 pure 嘅戰爭邊個拳頭大噶啦，咁樣就即係純拳頭大噶啦。因為已經進入咗武器或者戰爭嘅討論。呢個係其實幾似一個，即係我覺得就係一個咧，啱啱講冷戰咧，就好似一個新冷戰格局，即係嗰個咁嗰個格局似嗰個位就係在於，如果講翻當年古巴導彈危機就係大家都作緊好精細嘅政治戰略盤算，但係大家同時又猜度緊對方做啲咩盤算，咁只要有一方咧行錯一步咧，大家就可能就真係開拖咁。但係我諗啱啱其實仲有一個位我想講就係我諗喺拉美洲除咗去講佢哋大家嘅經濟同埋戰略拉扯之外，仲有嗰個就係選舉之間嘅拉扯啦。就咁呢個就牽涉到就係都係大家我哋幾個最唔中意講啦，但係可能大家好最中意講嘅就係左右之間嘅分別啦。即係好明顯嘅就係當你有阿根廷有一個極右嘅領導人，咁佢自然就會撐美國。咁當你有巴西，佢有一個當佢有一個左翼嘅領導人上位嘅時候咧，咁佢自然就會相對上反美啦。咁自然佢嗰個 ally 就會係更加近中國啦。咁當呢個選舉係咁同呢一個大家戰略位置掛鈎嘅時候，我諗我會預示到啦，就係嚟緊拉美每一個選舉都會非常之阿根廷啦、巴西啦、智利啦，
即係智利到而家，大家可能如果知道嘅就係自從19年示威之後到而家都未寫到個新嘅憲法出嚟啦。咁但係每一個呢啲政治嘅紛爭都會演變成為另一種嘅地緣政治角力啦。咁呢個係我係幾替喺拉美嘅朋友，即係我自己嘅朋友啊，但係純粹 in general 朋友啦，係幾擔憂啫。即係一個純粹係國內嘅民主選舉咧，基本上係變成一個不可能嘅現象。大家永遠都丟嗰個戰略嘅層。咁但係當然呢個其實可能同台灣每一次面對嘅選舉其實唔係真係差咁遠。咁既然新啲嘢你都講到去東亞啦，咁我都想去問翻就其實嗰個問題好籠統嘅就係咁我哋而家傾拉美戰略局勢啦，咁當然大家都係人啦，大家都會關心當地嘅人民嘅安危啦。同時間我哋都有 bias 啦，咁所以可能大家關心我哋同時間都係咁講拉美，尤其是對如果我哋係香港或者英國嘅聽眾，咁可能有少少遙遠啦。咁但係呢樣嘢會點樣影響到香港或者台灣？即係咪純粹就係你搞個後花園，我搞你後花園嘅嗰種，即係類似好似小朋友打交，但係同時間都係一個新冷戰交，定係有更加多其他嘅面向，我哋可以去思考咧，要點樣影響到我哋去思考台灣、香港，甚至成個南海局勢嘅戰略走勢咧？好緊要嘅問題係因為咧，即係好多人會覺得今次美軍嘅行動之後咧，咁跟住就會令到台灣好危險啦。尤其咁，我覺得台灣會唔會危險咗咧？我覺得係都真係會。但係我覺得我可能結論一樣，但係推論唔同啊。因為有啲人可能會話，因為而家美國顯示咗就係佢唔需要 care 呢個國際法，咁所以咁中國隨時都可以唔 care 國際法去打台灣啦咁樣。我覺得就係我自己本人唔係好同意呢種講法啦。首先因為第一樣嘢係，即係如果我而家研究中共或者解放軍，即係佢冇咁做咧，就真係唔係因為國際法未得住，而係因為佢真係仲未有咁樣嘅軍事實力。因為即係90年代嘅台海危機，即係嗰時李登輝上任嗰時96定97，佢冇跟住，其實佢已經扮要打，但係最後因為係美軍出咗幾艘航空母艦，咁就冇打咁樣。咁即係其實個 concept 係即係佢要或者國共內戰係咪？即係由49年敗走咗之後，佢跟住建立咗中華人民共和國，咁佢到而家都冇真係打台灣。我覺得與其係話共產黨好 care 國際法或者國際輿論點睇，我覺得更加都係因為佢未有呢個軍事實力。呢啲係第一啦，第二係即係我哋講起台灣，即係第二就係翻返去，即係點解會話咁？但係結論都係相似嘅，就係即係台灣會危險咗啦。咁我唔係由一個國際法嘅角度出身啦，我係由一個即係你係共產黨領導人，你個戰略空間壓縮咗，即係你唔先勿論委內瑞拉同伊朗點解會冧。如果冧埋伊朗嘅話，即係唔好理佢點解會冧，跟住係過程係點？最緊要就係你所謂嘅佢哋嘅盟友同核心咧，咁你就冇咗兩個嘅咯喎。今年係咪？即係假如已經真係冇咗兩個，你係習近平，你係普京，我哋其實從來都冇講過金正恩添，係咪？即係北韓。講真，北韓仲驚過你，我覺得。咁但係我覺得美軍冇理由係咁快搞北韓，因為你一搞北韓，真係其實就係等於都同共產黨係完全係即係半宣戰都冇乜分別，因為太近東北三省。咁北韓不嬲都係佢嘅緩衝區。咁如果你直接懟冧咗北韓，咁南韓即係話咁我冇抗商啦，咁我都可以反共噶咯喎，係咪？即係其實大家都知南韓佢個政府同埋佢嘅公民社會兩種嘅世界嚟不啦，公民社會好撐香港，好撐台灣，都反共反中咁樣。總統作執政黨永遠唔係咁嘅，即係邊個做執政黨都係相對地係比較再務實啲去處理啦。即係當然有比較親美化、比較親中嘅執政黨，但係相對務實，同公民社會可能係明顯地係即係知道中國唔可信嘅，係即係唔同啦。咁即係美國係未搞住人，但係當你係習近平again，你喺短時間內連續失去委內瑞拉甚至伊朗，咁你冇咗嗰個戰略屏障啊，同埋搞局者啊，用一個廣東話就係你冇人去搞，即係冇人搞屎棍。
佢係咪好有影響力，係咪好強咧？即係委內瑞拉同伊朗係咪一個軍事強權咧？完全唔係，但係即係都唔係一個經濟強權。咁但係佢長期喺即係個區唔同嘅區域度擔當嗰個，即係你嗰個眼中釘，係有佢嗰個 symbolic meaning，同埋都有佢實際嘅意義嘅。咁如果你而家冇咗呢兩嚿嘢，咁美國可以更加無後顧之憂喺印太對付你的話，咁你習近平係的確會佢唔會見唔到呢個跡象嘅。咁你越嚟越多資源可以繼續擺喺亞洲，咁會唔會令佢覺得喺咁頭先都講啦，即係我讀共產黨，我讀解放軍，佢哋好明確係講2027年係要準備好去攻台，唔係一定會攻台，而係解放軍喺2027年一定要有能力可以攻台，呢個係佢 set 俾解放軍嘅條件嚟。咁同埋中年即係仲有好多嘢可以講咩？中華民族百年偉大復興，national rejuvenation， 跟住又要係建黨100年、建軍8年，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好signature 嘅 landmark， 係去顯示習近平嘅一啲嘅 ambition， 佢係真係好想 unify 台灣。咁有呢個 context 底下，咁佢會唔會覺得咁要逼我出手咧？因為而家見到我啲盟友唔存在啦。咁美軍咁即係意味住佢未來會更加強大，佢可以擺更多資源落亞洲，會唔會係 now or never 咧個 moment？ 咁所以當佢被 squeeze 到呢一個嘅咁樣嘅情況底下，佢會唔會做一個 miscalculation？ 所以我覺得我要更快去打台灣，就算我冇100% 嘅信心咧，係我覺得係會有可能。咁所以對於台灣嚟講係個局勢會唔明朗嘅喎。好嘅，但係但係依然我係覺得解放軍係唔會有能力，即係好似2個鐘內，即係佢原來可以派架飛機去台北，跟住就老笠咗，即係賴清德同蕭美琴。我覺得解放軍係冇呢個能力嘅。有嘅話一早做咗，即係有嘅話真係一早做咗，唔使等，即係咩美軍搞唔搞呢啲嘢，真係唔使。咁 anyway， 但係係咯，我覺得會兇險咗。咁所以對於香港人嚟講，或者對於台灣人嚟講，我覺得係好多討論啦，尤其台灣啦。咁未來會點啦？咁即係佢哋加強佢哋嘅防衛能力嘅，呢個係不嬲台灣嘅國策嚟嘅，即係越嚟越多軍售啦。咁佢亦都加強咗嗰個國防預算啦。亦都好努力、好踴躍咁樣係去同美國嘅國防公司合作啦 ，Palantir 啊等等啦。咁呢個亦都係其實喺台灣內部有少數嘅質疑聲音嘅。咁即係我哋唔係以人數嘅多寡去評論嗰個嘅質疑合理與否啦，係咪？咁但係佢哋的確係存在，就係當佢見到台灣政府係越嚟越同美國嘅國防公司合作，或者甚至同以色列合作，咁喺台灣本地都會有係左翼嘅朋友係即係或者反戰人士咩都好啦，即係佢哋會覺得呢個係一個 concern 嚟嘅，呢個係一個 moral concern at least。OK，咁呢個可以即係之後討論。但係即係台灣嘅 dynamic 就係而家越嚟越好似好 intense 全民備戰，尤其見到美軍呢個行動，我又覺得嚟緊2年會好多嘢都加速。咁但係同一時間內部佢哋都會再消化。咁所以 to what extent 我哋要做好咩嘅準備，點樣準備，咁係有唔同嘅討論。我想補充少少就因為我覺得呢個即係首先呢個 sharing 好多係新嘅 sharing，我覺得係的確係好有趣地，你係 arrive 咗一個同一個結論，但係個推論唔同啦。但其實咧，我覺得更加重要嘅係嗰個 consequence 啊，都可能係會有個唔同嘅想像。但係當你提嘅時候咧，我都會諗就係當你提起台灣本地會有2種聲音，至少我聽得到嘅，一種就係疑美論啦，即係好傳統，而家叫傳統咧，好耐嘅啦已經。咁但係另一班就係頭先講話，即係佢哋 ethically 可能反戰啊，或者啲真係比較上係 concern about 呢個軍事嘅又唔係叫競賽，但係慢慢越嚟越多部署。咁另一個我覺得好難嘅位就係因為當我同美國嘅或者係啲北美嘅人去傾偈嘅時候咧，其實鮮明嚟係非常之難去將頭先你講嘅 context 去 translate into 一啲美國人嘅政治語言裏邊。即係尤其當台灣同譬如以色列拉上關係嘅時候咧，其實好多人係會有好大嘅 reaction 咁樣。咁但係頭先你講嘅時候咧，或者你以一個台灣人嘅角度咧，其實係似乎係呢個係無可避免，即係呢個亦都翻返去你上一集講話亞洲人都係會相對地親美咁樣。
咁我都想知就係你會點樣去我諗一啦，就係當你 as 一個有唔同嘅軍事知識嘅人，而你要去同一啲美國嘅人相處，唔同種類嘅人啦嚇，即係咁我特別想要 highlight 啲左翼反戰嘅人啦。其實點樣去理解你頭先講嘅説話咧？或者你點樣去令到佢哋都會覺得其實係應該要支持台灣，或者去支持 reason 去支持台灣民主呢樣嘢咧？即係你令我覺得好悲觀嘅話，就因為好似我仲未揾到一個 linkage 係令到啲左翼嘅人係會覺得，台灣民主係值得支持。同一時間啲 mega 就會覺得，台灣民主係值得支持 in another reason 同 purpose。始終去到最後都唔係將你最初個願景就係人民係放喺個最重要嘅嗰個核心個位度可以 narrate 到。咁呢個都係關乎到即係 diaspora representation 同埋點樣同當地人溝通問題。咁啊拋呢個問題俾你睇下，問下你，你有冇啲咩困難啦，或者定係有冇啲經驗可以 share 下，就係點樣做咧？可唔可以做到咧？係咪 achieve 到咧呢件事情？好好嘅問題，即係如果我完全答到咧，咁我就真係屈機啊！我係唔會做到嘅，但係因為咧，我首先想講一樣嘢係，我覺得好喎，因為可能我哋即係呢兩集嘅 highlight 嚟嘅，我覺得咧，究竟軍事、國防同人權係點咧？即係我覺得我可能的確係作為少數而家咁樣去有兩邊背景嘅人，我呢排有個諗法啦，即係都唔係呢排呢幾年啦，我覺得對我嚟講啊，或者我覺得有 again 作為我一個亞洲出身，我而家好 committed 要去即係仲係反對共產黨嘅 governance， 跟住保護台灣等等唔同嘅嘢。我覺得軍事係不能避免，即係我覺得軍事不能避免。我甚至覺得去到一個位，可能呢個太 assertive。我覺得人類文明唔會去到一個位咧，係唔需要軍事同武器嘅，即係唔會有一日人類無論你係咪一個民族國家定係一個超越民族國家嘅東西，你係冇可能冇自己嘅軍隊，即係你可以全部機械人嚟㗎，係咪？但係你會有軍隊，係咪？即係你會有 defense，你會有 weapons 呢樣嘢。我覺得會係咁，即係但係可能你唔會有嗰種，而我都係反對真係有大規模嘅殺傷力武器，係咪？即係但係你唔會冇 weapons 或者唔會冇軍事，因為只要你一日係有，即係有對手或者有呢個即係。有好人有壞人咁係冇，即係你有暗嘅地方就有光，有光就有暗。咁如果係 given 我咁樣講係啱嘅話，咁我反而覺得係即係我呢呢幾年諗就係你越 care 人權，你越 care 唔同嘅一啲嘅平民或者人民嘅利益啊，你唔係要 avoid， 你應該要更加 engage 落呢一種嘅軍事嘅討論，或者係一種嘅，甚至就係一種好實在。一個軍事行動嘅策劃嘅討論，喺軍事行動上，你有樣嘢叫做 rule of engagement， ROE。你任何嘅戰爭行動，如果係一個合乎，即係你可以話任何戰爭都係不合乎道德嘅。anyway， 但係如果你想有一個盡量合乎道德或者合乎即係 responsible 啲嘅一個嘅 military operation campaign， 你要定一個清晰好嘅 ROE rule of engagement。一來可能喺戰術上係因為俾前線嘅打緊仗嘅士兵或者將領係知道咩情況下要還手，咩情況下我可以撳粒掣，係咪去射個導彈嘅，係咪？咁有啲咩可以打，有啲咩唔可以打，係咪？即係咪人哋射我間醫院，我就可以射人哋嘅醫院咧？呢啲其實係啲 good moral question， 你係要有啲 philosopher， 唔係一啲軍佬去諗嘅，可能講真。咁而你喺國防部，你可以話喂，今時今日美國國防部或者任何一個世界國家嘅國防部，即係都會有律師嘅。印太司令部都有律師，我識一個有律師，佢係印太司令部司令嗰啲嘅顧問。咁你可以話屌，今時今日佢都唔使講法律㗎啦，係咪？都即係打仗就打㗎啦，係咪？咁係啊，即係你可以咁講嘅。但係同一時間，我覺得你可以話佢哋只不過係一個擺設，俾人覺得佢喺度會 care 法律。同一時間，你可能永遠都唔知道佢的確可能真係發揮到某啲作用。真係同你講，唔可以咁打嘅，即係你要或者再精準啲嘅。你真係要 take 呢個 action。有時係一個 political leader 落嘅指令，我哋軍人都唔可以反對。但我真係要 take 呢個 action。我點樣令到個 casualty 係越嚟越細啊？我點樣令到係冇咁多人死啊？我點樣令到件事真係可以3個鐘內，即係好似趙子龍係咪7出7入佢喺常山咁樣去救呢個嘅劉備個仔咧咁樣？咁你入呢個你點樣有一個咁嘅 military action 咧？
我覺得係要有呢啲知識，我覺得係要 engage 出嚟討論，因為長期而言，我個 which 我梗係 understand 啦，即係你個 military industrial complex 係，總之係同人權圈子 decouple 啊。咁我搞人權，因為我建基於國際體制或者一啲聯合國公民及權利政治宣言係咪 ICCPR？ 咁我自己都講咗好多年，係咪？咁但係我覺得我自己當年有個覺悟，我去到個位係，我覺得尤其喺中國呢個 context，我覺得我覺得即係有啲嘢 moral 係絕對同意，但係我已經係改變唔到呢個世界上你講到得，咁我係要有啲嘢喺背後去支撐住我去實力，即係你對住個流氓政權嚟講 hard power，即係可以唔一定軍事嘅 economic power 咩都好，所以我話要有啲硬權啊馬嘅實力去 back up 我，咁我先至發覺你係會聽我講嘢，咁呢個可能都係一個現實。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咁點樣去 cope with 呢樣嘢咧？咁呢個當然呢個係對我自己人生嘅考問，亦都係我覺得係對每一個人嘅考問。即係你係可以完全 all in 係反對任何一種嘅 hard power 或者呢一種嘅討論，或者 real politics 覺得 realist 太 realist 啦，唔啱，唔應該放棄對人類嘅美好世界想像㗎嘛。咁我絕對同意少婦啦。如果我哋對於人類嘅文明嘅終極想像依然係1000年後都係覺得一定要以美帝為中心嘅話，咁呢個係即係唔應即係唔需要係咁嘅，係咪？即係冇唔啱嘅，係咪？即係我哋人類想像會唔會有一日可以跨越民族國家，係咪？建立一個真 UN 咧，咁幾好啊，係咪？咁但係翻呢一刻真係，我覺得呢一刻係我生命好短啊！我淨係要面對共產黨嘅，咁我點樣面對啊？咁如果共產黨連台灣都贏埋，咁我一世都唔使光復香港㗎咯。咁我點樣保護台灣？我有冇得唔用軍事可以保護台灣？咁如果冇嘅話，咁我係咪即係焗住都要同呢啲國防呢啲好萬惡嘅成手血嘅國防供應商合作咧？咁但會唔會同一時間就係原來就算你係國防供應商，你都係可以揾到一個比較 humane 嘅方法同佢合作，或者你係可以有一個關懷人權嘅角度去同佢合作，或者你成為佢一部分，跟住你可以 I don't know， 即係你建立你自己嘅想像，係咪？你建立一間國防公司，全機器嘅。即係你落個 order 係唔准殺平民嘅，咁就算爆發戰爭係咪就可以減少 casualty 嘅？係咪？即係而唔係完全係即係 withdraw from 呢個 discussion。呢個係我一個嘅即係諗法同覺悟。咁我覺得係，所以你頭先個問題重要嘅。咁我覺得冇，但係 again 即係冇一個最好嘅答案咯。但係我覺得係。即係現實，我覺得都要令我哋去諗多咗軍事國防，係咪？即係無論你撐唔撐委內瑞拉呢個行動，撐唔撐美國呢個行動，你撐唔撐美國介入伊朗都好，我覺得翻去結尾講起台灣，咁如果解放軍打台灣，大家點自處？呢個時候我哋係點樣睇呢個世界？我哋想人幫手，唔想人幫手，應該點幫手？係咪？咁呢個係一個我反而對我嚟講一個好 pressing 嘅考問，係咪？咁就咁樣去 sum up 咯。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位去作結啦。咁同時間都諗到就係，我諗其中一個 square the circle 嘅講法嘅做法就係的確，如果單純講規矩而唔講 power 嘅話，或者唔理 power asymmetry、理 power differences 嘅時候咧，其實真係會變咗嗰種即係空空而談嘅感覺啦。咁咧同時間，我諗。其中一個比較，但係如果淨係講 power 咁當然啦，咁就係講 power 咁最後你就講唔到一步。咁點解你點解要撐你個原型？咁你又講唔到出嚟。咁所以其實某程度都係將兩者結合啦。咁而其實你都可以想像嘅就係，我諗其實可以講到一個位就係，無論係講軍事又好啦，你可能更加明顯，譬如去講經濟實力。咁經濟實力嘅分佈好大程度都係因為而家成個全球經濟金融體系嘅規則。咁個規則就 shape 咗個 power 嘅嗰個實力嘅分佈，但係咁個規則本身都係由有實力嘅持份者去 shape 出嚟㗎啦。咁所以兩者其實係一個 feedback。咁到底我哋點樣可以介入去呢一個 power 同埋 rule 嘅成個 matrix 入邊？又點樣可以喺我哋嘅用我哋嘅身位去改變到成個 matrix， 而係可以引導到係一個對香港人啦，或者甚至對成個世界都係有進程嘅一個方向咯，我諗係一個相當上難嘅課題啦。咁亦都未必，我諗Sunny啱啱就交咗一個可以話佢過去幾年消化出嚟嘅答案俾大家啦。咁係啦，希望大家都可以諗一諗。就我諗其實兩集結合落嚟就係的確可以係去講邊個啱邊個錯，同時間亦都去問一個問題就係咁到底我哋而家呢一個身位
喺面對咁多唔同嘅持份者之間嘅拉扯，我哋係可以扮演一個乜嘢角色？我哋應該作出咩嘅研判咧？咁呢個係呢兩集落嚟，無論係關於地緣政治又好啦，定係關於民主人權嘅思考都好啦，其中一個可以希望俾大家帶到出嚟嘅思考嘅面向啦。咁好再次多謝係啦，Sunny呢兩集同我哋傾咗咁耐同咁多由委內瑞拉傾到翻去香港、台灣嘅戰略盤算啦、民主發展啦，同埋佢個人嘅啲得著思考啦。咁係啦，希望以後有機會再請 Sunny上嚟同我哋傾偈啦。咁亦都好多謝大家繼續係去支持同收聽我哋 For Example 嘅 podcast 啦。咁我哋之後下期再見，拜拜，拜拜，多謝。其實最尾嗰個問題咧，就係另外可以上開一集去講，因為其實頭先你Sunny咁樣講嘅時候，我就覺得其實呢個 dynamic 我哋都喺好多時候，即係嗰陣講2020 George Floyd 嗰個 police reform 又係咁樣啦，即係你到底你話 abolitionist， 你到底 participate 喺呢個 conversation 啊？咁 transitional justice versus 一個 revolution 啦，呢個又係。頭先我就話，好想講嘢唔得，已經講成個鐘，再講傾，都一世唔使食飯。要開呢個大題目嚟啊！因為我好驚台灣戰爭嘅時候，美國有一堆人盲中中走咗去支持呢個中國，我係 foreseeable，我覺得完全係係啊。唔係同埋，我覺得我頭先唔記得講一樣嘢，which 我有個感受係因為對我嚟講，我覺得對我嚟講，我有道德嘅思考，但我係冇道德上嘅好大嘅困難去做一個選擇。因為我自2019年我就係 ask for US help。我一直都係咁啫嘛。但係2019年嘅時候，我就係 ask for US sanction。即係咁，你問我，喂，其實 US sanction 係唔係 UN sanction 嚟㗎？即係你軍事同其實制裁都係干預，唔係其實中國啱㗎。你無端端去制裁第二個國家，仲唔係 UN 一個 universal 嘅approve 嘅 sanction， 其實你都可以話係一個霸權，咪就係干預他國內政。因為係一個 unilateral 而唔係 multilateral。唔係咁，我一直就係邀請他國去干預中國內政㗎啦。即係我係冇任何覺得問題㗎嘛。即係我係即係我好似個選擇係咁。咁當然你可以話 military 同 sanction 唔同，但係我覺得即係個原則上啊，邏輯上我係一直都係就係要 ask for 人哋嘅 intervention。對我嚟講 that's right。咁即係我調翻轉，我會覺得咁，我反而我會易解釋係，因為我一直都 ask for US sanction。咁所以如果 US 係有任何其他嘅 intervention， 當然係 if necessary， 我係唔會反對。咁我亦都冇好大嘅道德嘅困難同埋選擇嘅。咁呢個係我覺得我自己可以比較容易自圓其說啫。但我反而覺得有趣嘅係，我覺得呢一個禮拜或者呢兩個禮拜喺 Facebook 我望翻啲討論，咁當然因為而家國安法，我諗香港人唔可以無端 Facebook 再講翻19年嘅嘢啊嘛，咁所以我都冇自己咁感覺。但係我有喺度，但係如果有機會，我真係想問，咁但係19年嘅時候，其實我哋都係揀咗呢條路，就係 invite US 嘅 intervention， 唔好講所有普天乜嘅事情啊嘛，或者我覺得我自己接觸嘅人，或者我哋嗰時好大嘅國際線，我同黃之鋒咩都就 invite US 嘅 intervention。咁嗰時有冇好多人鬧咧？可能有啲，但係絕對唔係 landslide， 亦都好即係好 insignificant compared to mask 嗰時，可能大家都好個 movement 嗰時已經係好 peak 嘅時候。跟住 secondly 係我覺得嗰時我記得19嘅時候都係一開頭好多美國人係反對美國干預。係啊，即係你唔論係中國嗰啲認知作戰啊、so call，即係佢其實佢嗰啲係小粉紅 account，但係白人但係一開頭啲白人都係覺得有啲白人會覺得美國唔應該香港。咁嗰時我反而覺得嗰時唔好話我，應該係好多香港人嗰時會調翻轉覺得，呢種係一種另類嘅 Orientalism。你覺得我哋唔應該接受美國接受，但我想嘛，我想咪得咯，你有啲乜柒咧？咁翻去委內瑞拉啦，again，咁我又真係唔知在地啲人點諗，但海外啲人係，我覺得係都幾 landslide 或者 overwhelmingly 係 support 嘅。咁我又真係喺度諗，咁人哋中意，咁 remind 咗我香港嗰個經歷啊，人哋中意我點解要 comment 咁多啊？即係
即係你係咪調翻轉你異化緊嗰啲人，反而你係異化緊本地人嘅一啲嘅情緒？咁我唔知啊。但係again，即係但我當年當我 step out，我有諗，咁唔係都可能可以屌嘅，即係美國嘅行動，但係並唔係因為我 look down 你嗰個 subjectivity 或者 autonomy。但係 anyway， 即係有少少 remind 咗我2019年都有啲白人同我講話，你做咩要 welcome US 啫？咁我都唔知點同佢解釋下咯。係 exactly 係呢個。其實仲錄緊，所以 Kelly 你想都可以錄，你都可以插翻呢一段入去某一個位。我可以啊，係啊，我咦係喎，係可以，我可以將呢個塞落去。喂，頭先你講嗰堆有冇嘢係唔出得街嘅先？即係新呢張冇，咪我真係咁諗㗎。咁我直接係呢個位，即係 show 嘅時候，成段塞翻落去就得㗎。因為我覺得，如果你2019年嘅時候，你作為一個香港人，都係好 skeptical US intervention，去到呢一刻都係好 skeptical。我覺得你好 consistent。好合理喎咁。我完全 feel 到你，即係我完全知你係 where you come from。有咪左翼人同夜貓嗰班人咯。係咪咯？我唔知喎，其實我真係唔係。你嗰時搞咗場會要去反你 G20 嗰個 rally 㗎。係啊，係嘛？係可能已經唔記得咗。唔係，所以我唔應該忽略係有人反對，我一定有人反對嘅。係真係嗰堆好標誌式嘅左翼群體咯，咁但係係咯，唔係但係同埋 OK 又戴翻個頭盔啦。咁拉美同香港唔同㗎嘛，拉美歷史上反美啲啊嘛，香港歷史上冇反美喎。香港我哋啲上一輩之前歸英添啊，大佬有冇搞錯嘅？唔係咁，即係美國係搞到拉美係烏煙瘴氣嘅，某程度上少唔少國家。咁但係美國喺香港係冇呢個 track record，所以係有少少唔一樣。係，所以我又戴翻呢個頭盔。但係 anyway，即係我覺得好多嘢可以講。但係真係好複雜喎，因為我對住一堆都幾左翼嘅朋友嘅時候，都幾失語。即係尤其是喺即係我咪講委內瑞拉個位，委內瑞拉嗰個就我覺得大家都失語其實，但係去到香港、台灣、亞洲嘅民主問題就都幾失語。亞洲真係好唔同啊！係啊，即係要寫啲嘢去講一講呢個位。因為真係大鑊，同埋我喺亞洲，我係見證好多唔夠膽講所有，我係識好多真經濟左翼嘅學者，progressive 嘅學者係撐 Trump 噶嘛，喺台灣係真，唔係佢哋個講法就係、我哋係一個不被國際法承認嘅國家，點解我哋要 care 國際法呢？個第一，第二，我哋係活在大國裂縫中嘅小國。我哋只能夠現實地去處理對我哋最有利嘅政權，然後係去同佢合作，就係咁。咁台灣人係咁諗，即係我接觸嘅人。我覺得香港人嘅喺19年嘅時候，有一堆人嘅 mentality 都係咁，即係其實唔係好 care 美國是如何，而係因為睇到自己嘅弱勢嘅 positioning， 所以 take 咗呢個 side。反過嚟咧，大家經常都話：呢個國家係撐中國㗎啦，咁所以唔應該做佢哋盟友，其實都唔應該 read into too much，因為其實可能好有機會嗰個國家人民都唔係好 care 中國係點，即係你活在大國嘅裂縫中，你無可避免就係要去 navigate 中美之間嘅角力，咁你點都要係點？你點都要向兩邊去 make 唔同種類嘅 deal 同 concession。咁所以即係等於東南亞咯，或者巴基斯坦。我同嗰啲巴基斯坦嘅人傾係，佢哋就係話我哋點解唔同中國熟啊？咁美國又唔中意我哋，即係每個人都做緊自己最 realist 嗰個 approach 咧，我覺得。咪所以我而家調翻轉，我覺得呢幾年我反而而家係有種覺悟係，我都唔會好屌嗰啲巴基斯坦定，即係其實每個國家都係做緊自己好 realist 嘅選擇啫。台灣人 make up 緊佢哋嘅 decision， 我唔知啊。咁但係阿京你咁講係咪變咗好似好 whatever 啊？咁又變咗我原來咁嘅就個結論係，即係唔係有個 overarching 嘅 moral 嘅係咪？咁又道德好緊要喎，好似又變咗係咪？唔係，所以我諗最後想講嘅就係嗰個權力同規則或者秩序之間係相輔相成嘅嘛。即係你係 reshape 緊成個國際秩序嘅，某程度上你當你換一個嘅時候，咁所以睇下你 care 唔 care 咯咁。